恐怖童年3件套。没想到吧？龟苓膏根本不是黑色， 1比23，50克就配1.15000克嘅水。一定要先放冷水溶解化開。好濃醋呀！質底呢啲先係精華。放冰箱冷藏。兩片嘅番薯，煮它個15分鐘。煎落個大菜蛋。我細個係超討厭嘅，唔中意飲嘅。個番薯一睇就知佢甜啦，啲鹽，又鹹又甜。實驗中，好吃絕了。今日我哋好榮幸請到呢位大廚同我哋一齊煮苦瓜炒蛋。我煎香啲啊！玩啦！你冇搞到我嘅特效冇咗，我同你講。他在炫耀他會拋鍋。都少糖。好少，呢個叫少少。我覺得你出咗啲苦味喺度，嚟晒我塊面。嚟啲大呢啲大呢啲。你屋企咧唔落雞精㗎，落呢個炒粉面。嗱，佢話加蠔油㗎，我話唔加蠔油㗎。喂，夠啦！呢啲就係我從細食到大嘅龜苓膏啦，超正好聞。我唔識食龜苓膏嘅，食原汁原味嘅咧，即係加煉奶即整水，空口塞都唔加先最勁。幾好食喎，聽住仔逐多啲添啊！我呢個番薯超甜。你呢個都冇俾糖嘅，我呢啲走啊！唔食。人哋有本事冇加，有本事冇加，又話唔食嘅，又話唔食。